以下講呢就係呢個迷你嘅攝像頭啦。佢最大嘅特色呢就係佢呢個電源呢就同嗰個主體裝置呢就可以分開嘅。咁就你見到呢，佢呢個迷你攝像頭呢係非常之細小嘅。咁個鏡頭呢都係咁嘅 size 嘅啫。咁就仲細過1毫子啊。咁佢入邊嗰個結構呢就係呢邊呢就充電啦。側邊咧就開關啦，同埋插卡，仲有 reset。咁而家咧就插咗個電源啦。你未必要用我哋配置嘅充電寶嘅。如果你想錄耐啲咧，咁就你可以揾啲20,000mAh 啊，或者10,000mAh嘅充電寶咧都可以嘅。咁就喺度撳咗嗰個開關之後咧，拍翻做 on 啦。咁我哋就連接佢呢個熱點，連接完之後呢，咁就佢會問你使唔使駁去路由器，咁就唔使住啦。然後呢就可以即時睇到畫面㗎啦，咁就可以即時睇到畫面，非常簡單。咁啊，歡迎大家就選購。